大家好啦，我係Yvonne啦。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嗰一次我説咗真心話有意想不到嘅結果。其實當我睇到呢個 topic 嗰陣時咧，即係我腦袋咧出咗好多嘢嘅。咁今日咧就因為得5分鐘，所以咧我就揀1或者2件事同大家分享下。咁首先我真係想同大家去睇下啦。其實喺幾十年前就有個小朋友出世，咁嗰個邊個咧？嗰個就係我。咁其實咧，我就係喺一個 multicultural 嘅環境長大嘅，因為我阿爺、我阿嫲、我阿公係中國人，咁我婆婆咧係泰國人，我媽咪咧喺馬來西亞出世，咁而我同細佬咧就喺新加坡出世。好細個咧就係跟我屋企咧，即係跟我爹哋啦，就嚟到香港嘅。咁我係一個好有愛嘅家庭長大，因為我爸爸、我媽媽都好愛我哋。我哋屋企唔係有錢，但係好有愛咯。咁對於一個咁有愛嘅小朋友，其實原來都有秘密嘅，都有一啲嘢我唔想同人講，就係我有2個爸爸，我有2個媽媽。我知道嘅，我有12個兄弟姊妹，因為我有6個同父異母，有3個同母異父，有3個同父同母。我媽咪係阿姨，我爸爸大我媽咪20歲。其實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咧，當其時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 alien， 我唔想俾我啲同學知道，因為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我有大媽？咁而 which is 仲有咧就係、尤其是當我出街嗰陣時，咁我啲好開心同爹哋出街嘛，但係有啲人就會問啦，呢個係咪你爺爺啊？係咪你公公啊？咁我會覺得唔係啊，呢個係我爸爸，呢個係我爹哋啊。但係對於一個小朋友不斷咁樣去俾人問嗰陣時咧，個心係唔想去俾人知咯。咁而 which 咧，我媽咪咧其實煮嘢好叻嘅，所以我由細至大咧，我啲同學啊、細佬同學咧都會嚟我哋屋企食飯。咁而我媽咪咧就成日咧就唔會咧即係避忌咧，就會叫我喂，你等陣去大媽度攞嘢啦。咁其實咧對於小朋友我就覺得你唔好講啦，點解？即係原來我細個已經係呢個即係因為我大媽好錫我哋㗎，好愛我哋，係完全咧同媽咪咧係冇嗰個即係 conflict 㗎，所以就會喺原來我喺一個咁嘅矛盾嘅情況之下咯，直至到我 Form 2，我有個老師問我，佢話 Yvonne 啊，你係咪有啲秘密啊？我話係啊。我心目中入邊有一個秘密，我唔敢同我啲好朋友講。就係咧，我覺得我呃緊佢，因為我有大媽，我唔敢同我好朋友講，因為我好驚佢哋睇小我，我好驚佢哋唔同我做朋友。如果你哋係老師嗰一刻，你會點啊？老師就鼓勵我，佢話：如果佢係你個好朋友，佢一定會接受㗎，所以我就鼓起勇氣同我嘅好朋友咧就講啦。我話我有幾樣嘢，我有4個好朋友。我話我有一樣嘢咧，好想同你講，就係咧，我有大媽嘅，我媽咪咧係阿姨嚟嘅。我想問下，如果你係我嘅好朋友，你哋會點啊？冇問題係咪？出奇地我講完之後，佢哋就話：我一早就知啦。不過你唔講，我唔問啫嘛。同埋，喂，好好啊！你知唔知你大媽同你媽咪嘅關係咁好啊？你哋咧，哇，完全咧，我哋感受到咧，你2個媽媽咧好愛你哋咯。你哋大媽咧又好叻煮嘢食咯。咁唔明點解你個爸爸可以 manage 到呢2個媽媽咯？咁樣，所以嗰一刻我就發現到一啲嘢啦。原來喺我哋嘅人生入邊咧，我哋有一啲嘢咧係唔敢同人講嘅，因為好驚人哋點睇自己啊。
咁於是乎咧，呢個係當其時我 Form 2第一個課題啦，我就會知道原來有啲嘢其實最難面對嘅係咩啊？就係自己咯。咁所以人生入邊都有好多嘅。咁其實之後譬如我點樣喺公司嗰度被人杯葛啦，或者我同我老公點樣經歷 IVF 啦，又或者有好多，其實都有好多秘密。而原來肯講出真心話係有意想不到嘅結果。想知道繼續嚟 Charisma Hub。